啦噃，嗱，大家而家做緊嘅呢個姿勢，我哋嘅右架，我哋叫呢個做低漢勢、低漢刀勢 ，OK， 就叫低漢刀勢。好啦，嗱，跟住我將上堂未講完嘅動作，而家執翻出嚟啦。第一個動作教大家嘅就係冚刀，頭先講咗啦，冚刀嘅力我哋叫做橫力 ，OK， 冚嘅動作係啦，就係同時間有個左向右嘅轉嘅動作，同埋向前嘅力。當我打冚刀嘅時候，記住一樣嘢，你嘅力量唔係向下，你嘅力量係向前，得唔得？記住，你係向前冚，唔好做一個向下冚，更加個頭唔好望落去 ，OK？ 唔要向下冚，你冚人拿住把咁長嘅刀，做咩冚嗰少少啊？係嘛？唔合理嘅 ，OK？ 記住，我哋冚人要向前冚 ，OK？ 好啦，我要向前冚，我揸住把刀，我嘅刀重心喺前面嘅時候，我係冇辦法使用到我嘅力嘅。於是咧，我哋就做一樣嘢啦，就係我哋要將個身將把刀挨去我哋嘅後邊。好啦，我哋可以點做咧？就係我哋將後腳伸起。微微伸起，好啦，然之後我哋將對眼將個身望過去後邊5點鐘嘅方向轉過嚟，好似打棒球咁嘅，有冇見過人哋打棒球啊？不過佢哋掛喺呢度嘅 ，OK， 但係咧我哋就擺前面嘅，即係話咧我哋一走嘅時候我哋擺呢度嘅，就係咁啦。好 ，OK， 嗱好啦，跟住第二樣嘢啦。就係你哋個步 ，OK 嗱，睇住咯噃。如果我做一個向後嘅動作，我微微將個身，我微微將個後腳趌起咗，我就可以轉去後邊。嗱好啦，而家講個重點俾你啦，轉向後邊，你對眼係望住5點鐘方向。嗱，12點喺我呢個前面啊嘛，咁我而家就係望住5點鐘方向。我嘅前腳係指住5點，我嘅後腳都係指住5點，得唔得？嗱，譬如好似你而家咁樣咧，就係你而家呢個動作就指緊佢2點，係啦。你而家擰後，好啦，咁你隻腳咧仍然都仲喺2點，即係話你冇轉，即係話你個人冇轉啦，你淨係扭咗條腰。我哋唔係嘅，我哋嘅動作擺出嚟，開 ，OK， 背對住人，背對住人，得唔得 ？OK。好啦，嗱，留意咯喎，睇清楚自己呢隻腳係咪對住5點啊？自己嘅呢隻腳係咪都對住5點啊？如果發覺唔係嘅，撇咗喺後邊嘅，唔該扭翻過嚟咯喎，係啦，記得扭翻過嚟咯。如果你後腳你唔扭過去嘅話，你把刀冚出嚟嘅力係冇力嘅。OK， 你一定要成隻腳成組嘢扭晒過去。OK， 就係咁樣啦，做啦噃，嚟啦噃，嗱，我哋擺翻好個低項勢。好啦，記住嗰個大約姿勢嘅擺法，放鬆重心55 ，OK， 好啦，跟住微微將個後腳伸前，趌腳踭，好啦，然之後轉身望去後邊，係啦，好啦噃，刀尖向去前面，唔好擺咗喺後邊，因為咧點解咧？你喺度一揈，跟住砰就打爆你啦 ，OK， 明唔明啊？你嘅兵器盡量只係你嘅前面，保護住你 ，OK， 就係咁嘅概念，好啦噃。嚟啦，好，轉咗後，好啦，跟住我哋將嗰個左腳，即係而家我哋嘅後腳，微微咁開踏步向前，然之後兩把刀，當你咧呢個步咧一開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把刀就轉咗過嚟嘅，睇住啦，嗱開，咁把刀就轉咗過嚟噶啦，得唔得？好，然之後上步落，放出去。